有冇成日覺得自己好容易感冒啊？皮膚又好似好差咁，哇！啲粉咧好似好厚，呢3樣嘢加埋一齊咧就可以 double 咗個效果。好啦，咁先講咗魚油先啦。點解我頭先講話魚油就係我哋嘅即係血管嘅清道夫啦？其實食魚油咧就係等於我哋身體一定要好嘅脂質，因為我哋嘅細胞啦，我哋好多身體荷爾蒙咧其實都需要咧脂肪。咁好多人一聞起一聽脂肪就覺得好驚，因為會唔會話會變肥啊？咁但係我想話俾你聽咧，我哋其實身體裏面有3個重要一種嘅食物嘅來源就係澱粉質啦、蛋白質，其中另外第3種就係脂肪。其實我哋唔可能食佢，問題就係我哋揀啲乜嘢嚟食佢啦。咁咧我哋嘅即係特別係魚油咧，佢裏面有 omega 3啦，咁佢裏面有 omega 3亦都有 DHA EPA， 咁所以其實佢除咗幫助我哋血管之外，亦都幫助我哋腦部。咁所以呢一個咧其實係絕對不能唔食。咁特別有啲人係我哋而家經常咧都會用眼睛去成日都運用眼睛啦，咁佢哋都呢個 omega 3都係幫助我哋嘅眼睛啦。咁有啲朋友係特別眼容易乾啊，係啦，好容易攰啊，咁所以咧呢個咧都係十分之重要嘅。咁亦都係幫助我哋血管啦，改善我哋嘅即係我哋嘅膽固醇啦。咁所以呢個咧係必須要食嘅，呢個係其中一樣啊。跟住咧，我要講嗰個咧就係我哋嗰個紅心丹啊！嗱，紅心丹咧我就好少講嘅。今日咧我都想話俾大家聽，為我哋要血氣好，我就好想介紹下我哋呢個艾多美紅心丹。佢100% 純紅心，冇添加任何嘢，係啦，冇精任嘅糖分，每一包咧係大概含量係20個 mg 嘅。咁所以咧我哋成分咧個活性成分咧係遠超過市場嘅同類產品，而佢裏邊咧係有一啲嘅球狀微粒嘅，咁好細粒嘅容易吞食。咁我哋咧亦都比我哋更加嘅長度更加容易吸收。咁攜帶又好方便喎，一條咁倒落口裏邊就得噶啦。咁好多人咧就會問下個心有咩用？一聽好似老人家先用嘅。嗱，其實咧心咧係可以幫你補血補氣啦，係啦，血液循環啦，改善我哋手腳冰冷。咁我哋女仔嘅中意面色紅卜卜啦，咁特別你好容易攰嘅話咧，佢會幫我哋補充體力。咁等我哋咧增強我哋嘅免疫力啦，活化我哋嘅細胞。咁當然啦，咁我哋亦都係有大家都知道啦，因為我哋要抗氧化啦。咁佢都有個抗氧化功能好好嘅。咁有邊啲人啱食咧？基本上我話俾你聽，即係你工作嘅話要捱夜啦，好有壓力啦。皮膚覺得好容易攰啦，長期手腳冰冷啊，或者你覺得抵抗力好差，你成班人一齊啦打個乞嗤人哋冇笑啊，咁你就可能已經第二日你就已經病啦，或者經常要應酬好多煙酒啊，又或者好多食二手煙咧，每一日一包直接倒入個口裏邊吞又得，加落暖水裏邊攪，每朝早起身飲用嘅時候就可以增加成日嘅精神啦。跟住第3個咧，就係我一定要講咧，呢個黃金3寶你就絕對唔能夠少咗佢嘅。因為咧我成日都會講噶啦，因為維他命 C 對我哋實在太重要啦。如果我哋大家都經過疫情噶啦，咁醫生就話你要補充維他命 C 增強免疫力，咁呢個絕對係噶啦，因為呢個都唔需要咩技巧話俾大家聽。咁大家都知道啦，問題就係我哋點樣揀啦。嗱，我今日想講嘅呢個維他命 C 2000，特別係針對譬如你好容易傷風感冒啊，或者你嘅精神壓力好大，我哋身體好容易氧化啦。咁維他命 C 嘅功能咧真係太多啦。嗱，第一，因為我哋維他命 C 點解我哋要補充？因為維他命 C 我哋身體冇辦法啲製造出嚟嘅，我哋必須要靠外來嘅食物啦。咁喺呢啲天然食物裏邊可以攞到咧就好簡單啦。譬如你喺啲葉綠菜裏邊啦、水果啦，係啦，或者即係大家都知道啦，蘋果、檸檬啊、奇異果，但係呢啲我哋每一日都唔可以食好多噶嘛，因為食咗好多，相對我哋係食多咗好多糖分。咁我哋點樣可以攞到維他命 C 咧？咁我今日想介紹就係呢個孖寶嘅其中一個黃金組合嘅呢個2000啦。咁佢就可以捉起我哋一個咧，好似一個加強我哋嘅免疫系統一個護罩咯。咁頭先我哋補咗血氣啦，係啦，亦都幫我哋清理咗我哋身體啦。咁我哋要加埋呢個防疫嘅話咧，咁我就變咗防疫3寶啦。